開咗超新星，營運咗差唔多半年。嗱，有關模型行嗰啲嘢，我遲先講。先講嘅嘢，係啦，先講完動漫嘅嘢先。係超新星營運咗半年之後，阿關打電話揾我。咁我其實喺度忘記咗佢噶啦，已經。OK， 即係冇聯絡噶啦。嗰陣時冇聯絡噶，忘記咗佢噶啦。哇！突然間揾佢，要出咯喎。即係佢揾到金主啦。係啦。OK。係啦，佢話要出咯喎。係。要幫手俾稿喎。OK。我話打冇問題啊。係呢啲揀就熟啦。係啦。咁啊，幫佢俾稿，寫稿俾佢，當然用翻以前嘅筆名啦，用翻口水團長啦。呢個朵咁響。明白。冇理由唔用㗎。係。我記得嗰陣時候咧，我咪 show 過俾你睇漫畫週刊嗰度，突然之間話口水團長翻嚟嘅，有之後嗱，嗰個咧170幾期嘅，即係啦，你講啦，20幾期之後咧，仲係金仔做緊編輯嘅時候咧，就曾經叫我去客串一下，寫翻啲稿，同埋咧佢哋嗰陣時出特刊啊，咁特刊咧就係超時空世紀 August 嘅特刊。OK。要我幫佢寫。即係承接上次超時空要塞嘅特刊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啊，幫佢要加下試下，即係幫下手咁寫翻，因為之前有2本特刊我幫佢寫過噶嘛。即係你走咗之後。我未走，我係仲喺漫畫週刊做緊嗰時咧，我幫佢出過2本特刊嘅。一本就係超時空要塞啦，呢個我知啦。一本就係超時空要塞 Macross。咁呢本書咧，好多人手上都仲有嘅。就有分2個版本，每一個版本都印咗8000本，總共係16000本。哇！第一個版本咧，封面咧個角落頭咧有海豹叢書嗰個嘜頭嘅。係啦，同埋咧有編輯嗰啲名嘅，咁其中就有我個名喺入邊嘅。8000本賣完之後，再版印就拎走咗版權頁嘅。係啦，咁亦都有咁嗱，呢本特刊嘅特色咧。係點犀利法咧？一話出開始郵購訂購，已經我唔敢講賣晒啦，即係未到之前，即係未印好之前咧，都賣咗2-3千本㗎啦。哇！因為嗰陣時係配合呢個亞視。係啦，冇錯啦。超時空要塞。咁所以後來一到咗之後咧，係成間公司啲人全部停低晒咧，幫手入信封去寄俾人。哇！即係如果你外來人行過見到咧，就以為入咗工場。係2個版本16000本，一本唔剩賣晒。後來賣俾唔到貨嘅，要退翻錢俾人。呢本書由我一個人寫出嚟，用咗2個星期時間。我記得你上次有講過嚇。係啦，由頭到尾都係我寫出嚟。因為你要控制嗰個 QC 啊嘛。係啦。Quality Assurance QA。另外一本就係無形神同3四郎。呢個我唔知喎，呢個。係啦，又係印咗8000本。咁又係由我一個人全部寫出嚟，冇經過任何人。哇！即係攬晒上身。係啦，咁呢本書一出咗之後咧，佢直情咧一手就賣斷咗俾發行。哇！咦嗱，發行咧一般咧係賣俾發行咧係6-5折。佢就嬲發行要本價，你攞晒佢。哇！發行亦都毫不考慮，因為佢之前知道得啊嘛。一手過攞晒，於是佢即時套咗現翻嚟。哇不過點咧？我就毫無表示啦，對我。咁呢個係變咗其中一個你離開漫畫週刊嘅導火線。其中一個原因，即係心理不平衡。我 emotion control 得幾好都好啊。咁我都係人嚟噶嘛。應該話 emotion control 得幾好，都係 control 係控制住。係啦。而唔係自己本身入面係咁嘅諗法。係啦，冇錯啦。我唔可以消化到啊。明白。嗱呢啲，所以咧
啲老細唔識得體恤士卒咧，就出現呢個問題啦。仲要連將軍都唔體恤，唉，李牧都係咁死。韓信都係嘅。韓信就之後嘅事 ，OK。韓信咧就係當佢打完仗先搞掂佢。係啦，咁用完先啊嘛。啱啊，用盡你先啊嘛。哦，係，開頭引你啊嘛。係，但係漫畫周刊未用完，未做完㗎嘛，未揸乾你㗎嘛，即係未做完㗎嘛嗰件事，所以咪變咗李牧咯。其實咧，譬如有少少表示有啲咩咧，即係有啲 bonus 咧，我係會長期留低嘅。梗係啦，老細醒目，員工就更加醒目㗎啦，啱唔啱先？老細對你好，你一定留低㗎。你揾個第二個老細，並唔代表好似以前個老細咁㗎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好啦，講翻模型王揾到真係金，而呢個金主咧係絕對有金添，喺呢個行業喺出版業之中嘅相當知名嘅一間公司，即係相當有規模嘅，即係唔敢講話好大，但係咧都相當有規模，即係10名之內。OK 嚇，咁咧佢亦都出開啲娛樂雜誌嘅。嗯。咁係即係呢間公司揾緊大錢嘅，突然間佢亦都想參與下佢哋未做過嘅嘢，即係另外一個方向嘅另外一個標題嘅嘢。咁你做開娛樂嗰啲，做模型你有人識做先得㗎。係冇錯。咁樣啊，佢有興趣。係。於是咧，直情係即刻俾個 initial 咁俾咗一筆錢佢先。俾咗一批頭關。係啦，做起動資金。哦，明白。係啦，明白。係啦，即時就即刻租咗個商場鋪位嚟做 office。係就器材啊咩影印機啊咩嗰啲即刻買晒。哇！嗰時影印機講緊幾萬蚊部㗎。係我知，咁即係都幾大筆㗎喎。係啊，即係俾一部，即係 initial 俾嗰筆錢咧係一個相當嘅數目嚟嘅。明白。跟住咪交稿咯，每期交稿咯。係。咁咧，而除模型王咧，除咗出呢本模型王咧，仲會出好多特刊嘅。嗯。仲有一本叫全面擊。全面即係另外一個刊物嚟嘅。佢仲出係啦，係漫畫嘅。OK。類似漫畫週刊咁樣，叫全面擊。哇！即係話咧，去打暈晒你所有人。係。地球炮。係啦。因為呢個阿關諗嘢好串嘅。好明顯啦，睇個樣都知咯。係啦。同埋咧，報復當年睇佢唔起嗰啲人。哇！即係漫畫週刊入邊嘅人啦。即係當年即係你鬧我，當年你鬧我，某啲漫畫週刊我鬧你，但係你又唔睬我，覺得我冇料。係。我而家就做俾你睇。如果你當年睬我，你而家就食緊。冇錯，明白。即係漫畫週刊嘅老細其中之一啦，我相信。都係其中之一啦。呢個當然啦。其中之一啦。咁出一本漫畫週刊叫《全面擊》，類似漫畫週刊嘅叫《全面擊》。係啦。咪應該叫全面擊漫畫週刊咁得啦啩？嗱，漫畫週刊唔係個名啊嘛，係佢個形式啊嘛。係漫畫嘅週刊。係嘛？唔係漫畫週刊係個名嚟嘅。漫畫週刊就係佢個名。係啦。但係佢呢本亦都可以叫漫畫週刊。係。但係個形式上。形式上。OK，明白。咁全面擊係擊殺嗰個擊啊？擊殺嗰個擊，攻擊嗰個擊。即係擺到明。係擺明㗎啦，佢呢個人係咁㗎啦。甚至都好啊，明刀明槍係。甚至亦都針對香港某間好大嘅模型店，叫做玩救帝國。玩救帝國係啦，係喎，好似有間模型鋪叫帝國。嗱，唔係叫帝國，但係咧玩救呢個發音，你自己諗諗下，我就唔講出嚟啦。間鋪頭間公司仲喺呢度仲喺度嘅而家。係啦。所以唔知邊個喎？總之一陣就可以後同你講啦。OK，明白。係。後來有一本漫畫叫《亞空間》嘅，係就加咗一個玩救戰記，因為係寫嗰個人咧，以前喺嗰度做嘅。即係寫玩救戰記嗰條友，以前係店長嚟嘅。喺嗰間模型店嘅店長啊！哇！咁你咪多嘢爆啊！咁啊大鑊！真係大鑊！所以玩救呢個名咧，當年都好威嘅。係。咁另外啲有咩小忌廉特刊啊？係。
小忌廉特刊啊，跟住有啲乜乜特刊、乜乜特刊啊。咁點解係咁出啲特刊呢？因為原來每出一本書，嗰間公司會俾翻8000蚊稿費佢。哦，唔怪得知啦。當年8000蚊好犀利㗎。係。所以嗰時出好多模型王嗱，有一個特點，佢願意接受去開放 open source， 真係 open source。係任何人投稿，總之唔係太核突，唔係太離譜。佢反而咧，你其他啲模型雜誌咧就講啲砌功。OK， 佢咧係講 concept。點樣模型點樣 concept 法？有 concept 自己改。哦，我明啦嚇，我唔係闖嘢。即係智慧又加隻腳落去咁嗰隻啦，係嘛？智慧加兩個坦克車轆啊都得。即智慧太空坦克。係啦，或者雙頭智慧。係嗰類，我明。佢接受，因為佢本身佢曾經改過咩咧 ？SF3D 嘅 Alien 嘅 Power Shot。哦，明。有啲印象啦，喺改模型嗰度有啲印象。第一期模型王就係啦，異形嘅 SF3D。即佢諗啲嘢好犀利嘅。係啊。即係好有創意。同埋佢畫嘢咧，畫嗰啲針筆咧，好犀利嘅又係。哇！咁好犀利喎。佢隨手即係你講啦，隨手攞張紙咁就畫到俾你嘅。哇！即係才華係絕對有嘅呢個人。係。哇！咁好犀利喎。咁佢當時係歡迎好多人投稿，總之啱嘅，啱符合佢哋 concept。其實似咩咧？佢個型格似咩咧？美國有本漫畫叫 Heavy Metal。O K， 有冇留意？有聽過呢個。唔同嘅作者都有嘅。係。唔係話限死，同埋音，即係唔係話跟住嘅啲。咁跟住咧，佢又有啲故事啊，又有啲咩啊咁樣。同埋咧，中期佢仲犀利啲咩？聯絡到 SF3D 嘅原作者橫山宏。係，你上一集有講過橫山宏呢個人。橫山宏同埋小林誠。OK。俾佢聯絡上呢兩個人。哇！當年小林誠其中一份真跡，佢攞咗翻嚟展覽嘅。係。即係成個地盤，即係個 diorama 成個底板就係咁大到啊。OK。當年放低超新星放咗半年嘅門口。哇！咁啊更加吸引多啲人嚟啦。係啦，好明顯啦。但係有啲人唔識咯。哦，咁呢個一定㗎啦。咁有啲人見到又話，梗係老翻啦！你有乜理由攞到小林誠啲嘢咁樣嚇？同埋尤其是係唔抵得嗰啲人，更加會做嘢。係啦，呢個必定㗎啦。呢個一定㗎啦，呢樣嘢都見唔少啊！呢啲嘢。模型王頭嗰6、7期真係士氣如虹，威到無倫。係，懟冧晒其他嘅模型雜誌。模型刊物，香港模型刊物最多冇人試過賣到2000本。佢可以賣到過萬。哇！咁好犀利喎。係啦，佢再發埋俾啲模型鋪賣，一間模型鋪隨時賣200-300本一期。係，之前你都係啦，之前我都講過啦，賣1000本去啲模型鋪都可以。甚至令嗰啲模型鋪要喺度落廣告，主動要求落廣告。哦，咁啊更加好啦，更加多收入。但係就後繼唔到啦，就好多原因。第一原因開始脫期，嚴重脫期。咩原因我唔知。但係你唔係有份。當時因為嗰時我唔係正式幫佢做，我係交稿嘅啫。哦，明。我係交稿嘅啫。咁啊，即係等佢經歷過做編輯要追稿嗰種辛苦啊。即係其實佢做唔切嗰單嘢，即係模型王係做唔切。我唔知咩原因。係嚇。即係有可能係做唔切啦。因為我冇參與佢嗰啲嘢，我淨係交稿嘅啫。係。因為嗰時超新星開咗，唔得閒理咁多嘢㗎啦。哦，咁啊係，自己生意啊嘛，我冇理由自己生意都冇乜嘢搞人哋嗰啲嘢。佢嚴重脫稿，於是咧拖下啲人咧就開始咧就係冇，即係冇咗個熱，你一拖凍咗咧，係就冇。另外就咩咧？攤凍咗。啲內容開始唔得啦。點解咧？開始即係為咗快脆啲出版咧，就開始粗啦。粗製濫造啦，開始粗啦。係。咁嗰時咧，因為我要看鋪咧，唔係話即係要翻到屋企夜晚翻屋企先寫到個，變咗有時即係拖稿拖得。同埋嗰樣嘢係一個副業嚟㗎嘛，對於你嚟講。副業同埋要諗
諗㗎。係，做編輯一定要諗㗎，係冇錯。交稿要諗好辛苦，其實用腦力係好辛苦㗎。咁梗係啦，你寫作啊、編輯啊、改嘢都係啦，就算俾你改嘢都係啦，係。咁後來我用錄音。我哋攞錄音帶講完之後去揾人抄翻。係。但係就揾啲姐姐仔抄就跟唔到。跟唔到嗰啲內容。咁揾錯人啊嘛，大佬佢都唔係識嗰啲嘢。係啦。咁後來我都係要寫翻。係。咁出下咧，就跟住唔賣得，咁金主咪 cut budget咯。係。嗱，金主個目的係好簡單啫，就係做生意。你揾到錢，係啦，多都得。係啦，係。揾唔到錢嘅就要 cut budget。呢個一定㗎，呢個必然嘅，咁 cut 下咁就玩完，跟住就冇晒啦。哦，即係突然間無疾而終，咁冇晒啦。究竟《模型王》出到第幾期咧？我都唔知。哇！我諗係10期左右嘅咯。哇！咁少咋？係啊，係10期到嘅咋。OK。咁啊，第一期咧唔係叫，仲有第一期唔係叫第一期，係叫第0期喎。嚇！第0期。即係創刊號係試爆號。哦，試爆號。叫試爆號。OK。真係爆到出嚟。即係呢個人你諗埋啲嘢好異於常人嘅。係。但係後勁不繼啦。係啦。咁第一期先係創刊號。OK，即係 beta 啦嚇。係啦 ，beta 係啦，啱啦。第0期即係第一，即係第0期啦，第0期就係 beta 嚟嘅試版。啱啦。試版或者 sandbox 啦，乜都好啦。係，冇錯。咁啊，模型王玩完咗啦。哇！咁好慘喎。係啦。即係幾期啫？即係10期之內，我記得10期啫。即係幾期咯？幾期咯？去玩完啦。希望嗱，大家觀眾見到嘅手上有最後嗰期嘅，咁大家補充一下啦。上次攞嗰個模型王唔係第10期咩？俾你睇過唔係模型王，係模型界喺 Hobby Japan 中文版。係另外一本嘢嚟嘅。另外一本嘢嚟嘅。係啦。咁我撈亂咗。嗰時係漫畫週刊嗰個公司出嘅。咁我撈亂咗。係啦。咁嗰間公司叫林查理娛樂製作公司。OK，明白。漫畫週刊、海豹叢書同埋 Hobby Japan 都係 under 呢間公司嘅。咁調翻轉頭，即係佢踩到漫畫週刊本身個老細咁勁啊！即係其中一個啊。咁佢模型王一瓜咗，咁漫畫週刊咪即係個老細咪好開心？都冇乜咁啊，梗會多少少啦。但係咧，其實冇競爭嘅，唔同啊嘛啲嘢。但係有個咩全面擊啊嘛，大佬。係啦，最主要個全面擊咧，佢就太串啦。全面擊係懟到行噶嘛。係啦，不過出咗唔係好多期嘅啫，因為即係全面擊都係出咗唔係好多期。嗰個內容唔吸引。即係一開頭都得嘅，即係新市坑咯。係，啲人試買咁樣。新市坑咯。係，明，即係好似啲餐館咁啦嚇，開波嗰陣時好多人試，跟住慢慢借。等於乜乜茶座呢度間乜乜茶室早幾個月開嗰時咧。係排到出門口嘅。係，好犀利。係咯。譚小環嗰度啊嘛，你講緊。係啦，冇錯啦。不過而家就唔知喎，我都冇乜聲氣啊，睇唔到。開始冇乜聲，即係冇咁熱衷咯，啲人。即係起碼唔係企到出門口咯。係，我都未去過話事喎。係咯。我都未去。我未去過，因為太多人啦之前，所以冇。即係一要逼嘅嘢，我唔去嘅。係費事等位等幾粒鐘咁冇意思啦。一逼一等位啊，又逼啊，又要排隊啊，咩嗰啲我就唔會去嘅。係，冇錯。所以我入親都貴友啊。咁我都係。因為我冇辦法同人排隊入平友。我冇得揀，家姐係一定要貴友。即係唔係話入咩？係我講嗰個價錢啊。定價。OK。咁我以為你講你入咩4啊嗰啲。你嗰個樂聽 rate 啫。係。咁但係嗰個定價，你一平就唔理你入咩有都逼滿晒人㗎嘛。係呢個真嘅，係啊。係。咁排到有啲人啊排到出街㗎嘛，我咩 Costco 排隊入油啊。我冇去過 Costco。嗰啲唔好玩我啊！唔好玩我。我都係見到自己要入油。我係見邊間冇人去邊度入嘅啫。唔係要入嗰陣時先入嘅，咁冇理由幾蚊就入啫係嘛？咁啊，梗係即係貴啲咪入少啲咯。唔好入爆佢咯，入一半咯。
我哋唔揸電車嘅嚇。唔好爆炸，嚇我驚爆炸，我哋唔又驚着火，又驚爆炸。係啦，有關電動能源啊、再生能源咧，我而家從事緊呢個行業，我同你講係一個騙局嚟嘅，因為我從事緊呢個行業嚇。明白。將來有機會我又攞出嚟講，我啲第一手資料。放心啦，實有機會。實有機會。實有機會。即係講完呢啲啫，都一段時間後㗎啦。係唔緊要，大把嘢講。係咯。